隻雞咧應該就係喺廣東走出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係走咗嚟吉隆坡啫。Hello，粉絲們啊！星級名廚六手宴談，豐神盛宴就喺聚苑啦！蘋果木煙燻素鵝，果仁辣子羊，欖菜鮮魚球，薑汁澳洲蘆筍，別不同叉燒。接落嚟一道就係香港卓氏響螺神花膠湯，即係卓氏湯咧，亦都係香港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名湯。傳說中係講一個廚師喺卓氏，即係好似馬來西亞德東丹水呢個級數嘅卓氏煲俾嘅飲，然之後就非常之受到認同，所以又傳落嚟呢個咁嘅湯。咁呢個咧，亦一個煲，亦都有燉嘅做法。咁我哋呢個係用燉嘅做法，即係湯就會清甜，咁樣煲咧就會濃香。咁呢個燉咧就我哋加入啲美國鮮響螺，即係新鮮面殼自己生開出嚟嘅，所以鮮甜味非常之夠嘅。再加入個日本瑤柱，再加埋個肉排，然之後共有個蜜瓜去燉去4個小時，嗰個味道出晒嚟。然之後再搭配我哋用嘅紐西蘭花膠，食落去滋補有用啊！所以大家可以慢慢品嚐呢個湯嘅鮮甜味、濃香味。哇！酒亦都飲過啦，咁而家咧就係咩咧？上主菜嘅時間。哇！咁第一道主菜咧，其實係咩咧？無雞不成宴，所以咧今日咧就特別咧就同師傅聯手咧，就做咗一道咩咧？葱油嘅脆皮鹽焗雞。本來咧就我餐廳就唔係鹽焗雞嚟嘅，我餐廳係脆皮雞嚟嘅。因為呢邊嘅雞嘅雞種啦，同埋同師傅咧，我哋商議過之後咧，覺得咧最好嘅嗰種方法咧，最好用鹽焗嘅方法脆皮嘅，因為好多時大家食脆嘅鹽焗雞唔係皮唔脆，所以我哋想做一啲創新啦，同埋亦都希望咩咧，將呢個葱油點樣去咩咧演繹喺呢個素菜入面。咁呢個葱油咧原意就係我哋將不同嘅葱、醬、香草、葱油三者結合。所謂嘅葱咧就係我哋原有嘅葱粒啦。呢啲葱粒咧如果太過青就唔得，因為青咧佢有臭青味嘅。咁其實我哋用啲紅葱頭咧，炸香咗之後咧，就做咗一個咩咧葱醬。呢個葱醬嘅原意就係嚟自於上海菜嘅葱油拌料，咁加咗有香料嘅時候，咁我可以令到啲葱香味咧特別嘅突出。所以大家一陣食嗰陣時咧，就一定係要撈埋嗰個黑色嘅醬一齊食。因為我哋炸完咗呢啲紅葱頭之後咧，亦都有啲咩咧油，佢入面都有葱香味。所以我哋亦都將一啲西式嘅香草啦，再加埋咩咧綠色嘅葱尾啦，同啲油餅溶咗之後咧，一齊再煉咗一個香草嘅葱油，能夠將葱、醬、香草、葱油三者作為一個咩咧葱嘅一個融合複合型嘅味道咧，希望大家去細心品嚐。多謝多謝。哇！脆皮啊，邊個？哇！一齊入口啊，係講啊，要好好食。哇！呢一道菜咧，攞羊肚菌入面咧包住個蝦膠，好好食。而家放落去，嚟啊，放啊！哇！正啊！講到藤椒蒸呢，其實邵德祿師傅就係原創者啦。豐神有記番茄蝦醇豬扒焗飯嚟啦！焗豬扒飯呢係香港一個好有情懷嘅美食，
想唔想知道邵師傅點樣將個豬扒飯變成封神豬扒飯？到時我獨家訪問邵師傅俾你知道。終於品嚐到啦，封神豬扒飯，好，我哋唔使坐飛過去香港，可以食得邵德龍師傅嘅。哇，豬肉好正。哇，又驚喜啊！絲襪奶茶味道啊！